哇！師姐咩嚟㗎？大鬧死啊！快啲，我要牛屎嚟㗎！喐佢，喐佢，喐佢，喐佢！K 過到嚟呢度橋頭站，咁啊，我哋今日上去北大刀屻啊，咁啊呢邊呢一個登山位就通常啲人就玩三大咯，雞公嶺落翻嚟，咁啊呢邊上去或者呢邊落翻嚟就過去雞公嶺嗰邊。我都第一次由呢個位上，通常係由嘉道理嗰邊上，呢邊一上去就係北大刀屻。咁啊，呢度應該上去睇資料就樓梯咯，樓梯多。起步。咁啊，今日全程啊7.5 K， 行緊嗰剎北大刀屻、大刀屻，都係山行者100未打卡，所以就今日plan 呢條路線，一落車都未熱身，就行樓梯啦，不停上不停上。啊，後邊啦，上去雞公嶺啊，幾靚，嗰度北大刀屻。你話短暫時間有陽光嘅，一起步已經出猛太陽。呢邊都有條行山徑，咁啊呢度行山徑就去嗰個打石湖村啊。頭先我哋橋頭巴士站咧行入少少，就有一段係石屎路，咁啊再經山路上嚟呢個位嘅，咁啊兩邊都得嘅。哇！今日天氣依家差唔多30度啦，辛苦啊！所以呢啲路線啊，其實秋天啊、春天呢啲時間嚟都 OK。依家呢啲天氣水都要帶多啲，同上2個禮拜拍架山一樣。有平路緩衝啊！其實仲有成1公里先至到頂。哇！前面呢段咧斜到，環過嚟㗎，真係環過啊，師姐。唔想講口先。你見我行先係環過嚟㗎啦。好直啊！呢排好勁啊，佢下下行先㗎佢。你知道操得幾 fit 啊？你將佢。唔係咯。到未啊？哇！呢啲先係真正嘅郊遊徑啊，有樹蔭，又平。哇！呢啲真係好森林咁啊，真係。好，到嚟分叉位，咁啊前少少。
北大刀屻落去粉嶺嗰邊。咁啊呢邊大刀屻過去嘉道理嗰邊，等埋佢哋先。我哋要去北大刀屻個指標高處嗰度影相，行過嚟指標高處呢度影張相先。散行者100 480米，北大刀屻，高度480。今日第一支標 ，Q 標成功。哇！呢個會唔會以前支舊標啊？城市景啊！好，我哋喺北大刀屻呢度打完卡啦，咁啊，我哋依家過去大刀屻。好高大，得閒寫信俾我啊！係啊，我追翻嗰個大叔先。係咩？佢唔等你啊？佢唔等你啊？真係啊！分分鐘搞掂啦！拜拜。好，我哋呢邊出發。頭先我哋呢個位上嚟嘅橋頭，咁啊，我哋呢邊方向大刀屻。呢度就上上落落，上上落落咯。即係同八仙嶺一樣。好，嚟到呢個位，咁啊有條灰路，呢條叫做神台嶺東脊啊。咁啊，我哋轉右繼續大刀屻郊遊徑。唔屈服，睇片喎啊！哇，有樓梯嘅。係啊，元浩。這麼近那麼遠，大刀屻，仲有差唔多成4公里完成呢個路程。Go go go！我哋未到大刀屻之前，呢段郊遊徑非常之好行，正式嘅郊遊徑啊，有樹蔭，有平坦，俾我哋隻腳舒緩下。因為頭先上去北大刀屻嗰段真係，又熱又曬。好，差唔多就上去大刀屻啦。C8306。好，而家上埋呢一段啦，大刀屻。係使喺嗰邊過嚟，哇！好，到達大刀屻。大刀屻566。對面大帽山，我哋而家落山啦，咁啊過埋去嗰個夠晒薄嗰條路啊，去刀片嗰度，嗰個鐵鏈嗰度影埋就落山食嘢。
見到啦，前邊嗰個位好薄好薄，由鐵鏈嗰個位。哇！呢度嘅山勢真係好靚啊，兩個峰，超靚啊！呢個位仲有條中間條路。你呢度咁多石頭，一睇就知啊，師姐中意啦呢度。唔爬唔舒服嘛。冇錯。咁咩師兄都要爬嘅。睇下有冇啲石窿捐入去啊！喺邊度放啊？行出去啦！行出去鐵鏈出面嘅危險。你路過嚿石啦，你唔係斷晒片咧，你都行過㗎。我唔記得咗啦。你行啦。幾年啦？你唔好咁多嘢問啦。只要跟，不要問。冇錯，好似我咁，只要跟都要問。哇！就喺呢度啊！刀片隻啊 ，Judy 形容呢度要呢度。企喺邊個石頭影相啊？呢度咪靚咯，企喺。好，喺度玩咗好耐啦，影咗好耐相，又放完飛機。咁啊呢個位置，咁啊地圖顯示啊叫做金橋啊，前少少嗰邊就銀橋。咁啊呢個位薄薄地，咁啊用航拍影落嚟係幾靚嘅。嗰邊啊石崗啦，不過呢段位置就如果擒高擒低就小心啲。好啦，而家落山啦，孖仔同北峰，後邊嗰個就孖仔同南峰，要過開兩個峰啊，咁先落去嘉道理農場嗰條林錦公路嗰邊。呢度落去應該都我諗要8、9個字。頭先我哋喺銀橋、金橋銀橋嗰邊落嚟，落到下邊個山腰位，咁啊再經石梯上，就要上去孖仔同北峰。呢度過去南峰，一陣喺呢度過去落去嘉道理觀景台。蒙啊，蒙查查。觀音山、大帽山。
哇！師姐咩嚟㗎？大流蛇啊！喂，我要牛屎嚟㗎！我要堆牛屎啊！哇，大流蛇啊！哇，牛屎啊！我係啊，真係大流蛇好啊！我從來都冇見過啊！蟒蛇啊！喺中間。哇，難得一見到光啱好係男人都要講。中間啊！師姐，我想埋去拎去影相啊，得唔得？冇嚇！啊！翹住你，我真係大佬咁樣拖你落山㗎，真係救你唔到啊！唔好搞嘢！哇！衝啊佢！唔係，佢呢條唔算粗呢條。你我陣間翹你，真係拖你落去㗎。成個車胎咁啊！好勁啊，好大力㗎！而家師姐佢哋一啲都唔驚喎，咪攞手掂啊！喐！有冇視力㗎？有視力㗎！靠味覺㗎，佢唔係靠聽覺㗎。佢伸條脷出嚟。你應該聞到我啲汗味。即係你都可能啲臭味臭到佢喎。臭親佢，佢應該想食我。好細條咩條？哇！我真係第一次，我第一次見到蟒蛇真係。我要牛屎啊，叫住一餅。牛屎都講得出嘅，師姐。佢冇擘大眼嚟㗎？係啊，佢喐啊頭先。喐咗啊！唔好啊！你唔好走啊！可能瞓咗覺喎，佢會唔會咧？行咗都好幾年山，真係第一次見到蟒蛇。佢就喺呢個觀景台呢個牌，就喺呢個位置嘅啫。應該係咧，頭先度曬太陽應該。啊，太陽呢度。走啦！行山咁耐，第一次見到大蟒蛇。但係你唔係上次見到咩？冇。上次你好似影過一次蛇㗎咪？唔係大蟒蛇咯，嗰條。你上次唔係見到蟒蛇咩？唔係蟒蛇，飯鏟頭嚟㗎。哇！飯鏟頭未？係啊，好毒㗎喎。佢蟒蛇老實講，佢唔會點對人，人其實唔係佢嘅食物鏈嚟嘅，即係多數佢哋食啲小動物嘅。當佢大過你就食埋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如果佢巨型到真係可以人都吞得落嗰陣時，佢自然就對你有興趣㗎啦。但係佢而家呢啲咁嘅 size 應該係對啲小動物咯，老鼠啊。試過行間啊，有人俾條蟒蛇拖咗落山啊！有冇係咪真係嘅先？有冇數到啊？都冇，呢啲唔可以信啊！頭先我哋啲見到就可以信啦，知唔知啊？佢冇拖過我。即係網絡講啊？係啊，網絡講嘅。頭先我證明佢冇拖過我。啊，上邊哇，好多隻啊，成群啊！唔好搞佢，互不打擾。咪千祈啊，唔好開個袋，開袋以為你俾佢食啊！哇，大鑊啊！唔好俾你有一個錯誤嘅信息。林錦公路呢度落山啊！完成，出返嚟林錦公路啊，嘉道理呢個位啦。完成，完成，大刀人，北大刀人。而家我哋係咪再爆埋上去觀音山嚟嘅？今日已經粗脫咗啦，粗脫。過分咗係嘛？咦 ，Honey 啊，嚟緊。哇，今日真係行到又熱，乜熱啊？30度應該有啊，出猛太陽啊！濕咗又乾，乾咗又濕，好黏黏嚟。好，係咁啊，拜拜啦，拜拜。大家都冇咩講啊，大家，太攰啦，一個字攰。攰啊，拜拜。